係啊，另一個比較值得欣賞嘅卡人咧就係阿 Oscar， 佢嘅演奏曲就係加，呢個就係 Oscar 嘅主題曲啊！我好欣賞佢呢首歌嘅，因為佢首歌咧即係燃點咗好多嘅心靈。好似你同佢曾經發生啲好卡嘅事喎。幾時啊？唔記得咗算啦。咩街事啊？點解唔記得咗？IELM 咧。哦，嗰件事，其實嗰件事一啲都唔卡㗎。你咁樣，你覺得我對唔住，太 hurt 咗阿 Oscar 嘅心靈啊！Oscar 後尾好唔開心啊！你哋唔好咁話佢啊！咁係咩事咧？但係我哋都用愛心説誠實話啦。Oscar 就好誠實咁樣將佢呢件事講翻出嚟，咁大家我哋都原諒佢，唔係應該原諒我哋，佢原諒我哋話佢卡。係啊，其實卡就唔係一個貶義詞咯。佢唔應該咁敏感啊，卡唔係一個貶義詞嚟嘅。只不過我哋成日都作覺得呢個字係貶義詞啊。你介唔介意去講其實係咩事咧？咩事啊？你講 IM 嗰件事啊？係啊。點解咁想知嘅？因為可以同未住嘅愛心房，將來入住愛心房弟兄可以分享下。我翻嚟啦，就放低啲嘢啦，跟住 Oscar 咧就好緊張咁問我啦，你做咗冚303未啊？唔係冚311未啊？跟住我諗，咦我好似冇做冚311喎，啊唔係佢唔係講11，佢講 IM 311，我聽錯，剛才聽咗冚311，跟住我唔理佢啦，跟住隔一陣佢又問多我一次，跟住我係喎未做喎，跟住我就諗，哎呀死啦，聽朝8點交，點算咧？跟住佢喺度用佢好愛嘅心情就寫封情信，就寫一張卡俾我，張卡上面寫住佢嘅一個朋友，跟住佢話繼續我講啊。嗰張卡咧其實係佢個 friend 嚟㗎，咁佢咁樣咧就我用嗰張卡片咧就去作篇文出嚟咁樣嘅。嗯。雖然我哋最後我哋兩個人都係作啦，其實都好唔啱嘅，你唔好應該作嘢嘅，係咯。其實作嘢係一個罪啦。咁作完係咯，我哋作一晚啦，作通頂啦，跟住去到6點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終於做完啦，就一齊唱齊頭宣告啦。但係我哋唱咗，我哋係喺屋出面唱嘅。我哋喺個屋出面唱，因為驚嘈醒班弟兄啊。咁唱得好大聲，唱嘅起勁。跟住之後感謝住啦，迎接呢個晨光嘅來臨。係啊，一路唱，見到太陽喺慢慢由東邊升起，落翻西邊。跟住我哋咧就享受住喺個晨光沐浴之下咧，就翻咗科大啦。之後發現原來朝頭早嘅陽光咁美好嘅，因為係咯，即係好感謝住。所以呢件事我哋係有少少卡咗，但係我都感謝住我哋喺呢個返回科大路上咧，我哋就有聽有講啦，分享咗大家好多嘅心事啦。嗯。亦都享受住呢個晨光嘅沐浴啦。嗯。係咯。其實喺朝頭早嗰度嗰陣時咧，就點講咧？科大同平時就好唔同啦，即係一個人都冇啦，基本上。嗯。除咗阿空間啦，空間係咯，除空間。空間。係啊。咁後來咧，我哋終於成功交份assignment之後，真係好感謝住啦，好嘢我哋做完啦咁樣。即係翻到嚟咧，我哋都急不及待同各位弟兄分享我哋嘅呢件威水事啦。跟住佢哋咧亦都急不及待咁樣介紹啊。咁話你班契佬。係啊。咁即係咩事咧？點解佢會笑你卡佬咧？係我唔記得。實情咧就係咁嘅，份assignment咧就喺夜晚嘅8點嘅 PM 嚟交嘅，但係咧咁咧就喺網上面嗰個碌士啦，同埋喺 email 嗰個上面寫住個時間就唔同，一個就寫8點 AM，一個就寫8點 PM。咁我哋咧就睇咗網上嗰個，咁就其實係唔啱嘅，應該 email 嗰個先啱。咁其實大部分人都係出 email 嘅，我哋就冇出 email，咁咪睇錯咗咯。哦。係啦，其實讀呢件都唔關我哋事。哦，呢件事都可以教訓你，你去出 email 一樣都要。係啊。咁最後啊，不如你去分享下你覺得愛心房弟兄，即係入住愛心房嘅弟兄啦，入到嚟咧會有啲乜嘢可以成長到啊？可以俾佢哋知道下。知道下成唔成到啊？嗯。我諗佢哋喺度最容易揾到咧，就係
即係出面係揾唔到嘅就係嗰種人同人之間嘅關懷咯，即係弟兄之間嗰種相處嘅一種關懷。同埋咧就好多時我哋可能即係就算我哋大家彼此相愛咧，但係好多時都有啲，因為始終大家都係唔同啦，可能都唔覺意嘅就會可能就傷害到對方啊。咁就好需要大家講翻出嚟嘅，即係我平時可能同其他朋友，可能大家睇到大家都未必真係會講出，但係弟兄之間都好坦誠啦，好真誠啦，好多一啲唔見得光嘅嘢都可以講得出嚟啦。哦。係啦。咁透過講呢啲唔見得光嘅事情之中咧，我好似就可以將自己黑暗咗一面就講就釋放咗出嚟啦，咁咧就重新得到改變同成長嘅。係啦。你講得好好啊！呢位咧就係我嘅組長啦，飛龍同學，請你發表兩句啊！佢嘅楷蒙老師。楷蒙老師。唔敢當。好，收先。好多謝阿星嘅分享啊！